Testing，大家好。呢個 session 咧就好快開始㗎啦。咁但係因為咧呢個 session 咧就係有啲內地嘅朋友啦，咁咧就可能需要下載一個 app。咁我就用普通話通知佢哋先。咁我希望俾1-2分鐘佢哋。剛進來的朋友需要下載一個 APP。因為我們今天的同傳是 AI 的同傳，大家看來工作人員告訴我，這裡的 WiFi 可能比較弱，所以你們要下載覺得慢的話，可能要走出去走廊那邊，下載後就可以從 AI 就聽見我們的，就看見我們的講者的一個發言哈。可以嗎？大家其實也可以坐到前面來，因為我知道午飯後呢，我們有3個 session 同時進行，可能有一些競爭力，因為這裡是最遠，大家都不知道這邊還有一個房間，所以我叫那個 Summer Herman， 我們叫在走廊的朋友，因為這個421呢，那個 signage 不清楚哈。所以叫他們過來，這邊是講這個人才培育很重要的一個 topic 哈。過來的朋友可以坐前面，盡量坐前面。如果你們是內地的朋友，需要下載一個 APP 看 AI 的同傳哈。如果唔需要嘅咧，咁我哋就差唔多開始啦。咁我一路等大家下載嘅時候咧，我一路開始啦。我係呢一節嘅主持 Ada 黃英琦。呢一節咧係頭先我用普通話都講咗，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因為由尋日起咧，我哋一路去傾，我哋去對呢個社會創業、對社會創新係有好多嘅熱誠，好多嘅甚至乎好多嘅激情嘅時候咧，我哋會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咁究竟邊啲人係可以做呢個社創家呢？邊啲人真係可以去推動創新呢？咁呢個係成日我自己諗嘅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呢，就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各地嘅政府，包括我哋特區政府呢，都投放好多資源喺人才培育，但係呢，就好似係將一個格仔分得好開咁樣。即係話呢，其實創科呢，就好多資源啦，去做孵化器啊，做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嘅獎勵啊、比賽啊咁樣。而各個大學呢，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人才培育計劃、實習計劃等等。但係呢，好似個擂台 ring fence 咗，即係框死咗。咦，一定要創科，但係創科嘅背後，其實係咪都係回應緊社會問題呢？我哋社會創新、社會創業，其實就係回應緊社會問題，會唔會係同一件事嚟嘅呢？呢個係我自己亦都成日去覺得係需要梳理嘅一啲問題。咁同埋啦，我哋睇到科學園啦，今日我哋一位講者嚟自科學園，係真係有好多嘅資源，佢哋亦都做緊好多好有意義嘅計劃。但係咧，似乎咧，如果我睇一個管道，我哋嘅中小學。其實大家都明咧，其實係咪即係填鴨仔教育？咁咧就好難會話，有冇創業教育嘅咧？中小學如果冇嘅時候，完全係考試主導，完全係催谷嘅。大家如果喺本地係讀中學嘅，都會明白有冇一堂叫做創業與創新嘅咧？咁但係去到大學又 expect 你即刻去認識究竟呢個係一個點樣嘅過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香港咧最重要嘅資產咧都係人。我哋明天、後天，以至到成個未來需要嘅都係人。咁我就喺呢個社企民間高峰會咧，就喺呢個籌委會裏邊咧，我就話我哋都要有一節咧，係去思考下呢啲人喺邊度走出嚟嘅？呢啲人大學做緊啲咩咧？中學做緊啲乜嘢咧？係有好多嘅科學園，有好多嘅。統籌創科嘅一啲嘅機構係做緊啲乜嘢呢？以至到我哋亦都係大灣區嘅一部分。喺大灣區都有好多類似嘅一啲嘅孵化器。我哋有啲乜嘢可以一齊做，係令到我哋嘅人才係真係可以
如果佢哋真係有個意念嘅咧，佢會被發現，同埋佢會被欣賞，佢會被支持，以至到其實我哋都係為咗好嘅生活。我哋尋日嘅講者阿沈先生今日都喺度，佢就話其實所有嘅創新都係為咗我哋嘅生活要好，我哋要改良我哋嘅生活。無論你係一個長者或者係邊啲人士，你都想改良你嘅生活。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成個 introduction 啦。我哋今日有好好嘅3位講者，咁我哋人又暫時唔係好多，不過忽然間又多咗好多啦，而家幾十人。我哋咧，我希望大家2節一齊參加。點解咧？我哋社企民間高峰會喺舊年係俾人批評，就話你滾水淥腳，你嗰啲講者講完，然後跟住咧，即係傾多2句都唔得，就下一場嚟啦咁。咁我完全明白，其實呢個係大家都係好想學識啲嘢，攞走一啲嘢。因此咧，其實1個鐘頭嘅一個就咁一啲 keynote 嘅發言咧，其實真係唔足夠。咁點樣為之足夠咧？我哋第1個鐘咧係一個3位講者嘅發言，第2個鐘咧其實係一個 round table 嘅討論。其實我哋咁樣排啲凳係咪都幾趣致咧？呢個咁趣致嘅 setting 咧，係為咗促進一陣大家有一啲嘅討論。討論咩問題咧？其實個問題都可以由你哋自己 gen 出嚟嘅。但係第2個小時，我哋先至諗一樣嘢，好冇？好啦，咁而家我噏下咁揼波鐘咧，就發覺多咗好多人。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啦。今日咧，我哋會3位講者，每人講20分鐘。但係佢哋每位講完之後咧，我想做一樣新嘢。我大概有5-6分鐘咧，係俾大家去問一問咧，或者大家寫低大家嘅 feedback。咦，頭先聽完好欣賞、好有啟發嘅係乜嘢？又或者有啲嘢都好似唔清晰喎，我係咪可以去度多啲咧？咁我哋有個 slide 嘅，我哋有個 slide 一陣間咧，可唔可以打個 QR code 出嚟？咁咧我哋就會可以用個 slide 咧，因為大家都係怕醜咁樣咧，咁都知道。但係我都希望大家互動啲嚟得呢個 session 咧，希望攞到啲嘢走嘅咧，大家大前提係你哋必須要我哋一齊互動咁去討論，好唔 OK？我哋係咪冇咗中間呢個㗎？咁啊，係啦，所以我哋2部投影就係呢邊同呢邊。大家如果覺得遠咧，就可以坐喺呢度。又或者坐呢度，大家自由啲去坐，呢個唔緊要。其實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個討論有意義，同埋對大家嚟講係有價值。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首先咧就請Professor Joseph Chan 講先。咁咧就大家有冇睇到？大家其實已經睇到Professor Joseph Chan 咧，我都要行埋嚟讀晒佢嘅成個睇圖先。香港大學經管學院創新與創業研究中心副總監，認識 Joseph 好耐，佢係一個好跨界嘅人。其實佢唔係真係經管人啦，一開波唔係經管人，但係而家當然係經管人。但佢係因為好有創意嘅人，佢亦都睇到咧，其實跨界嘅諗法先至係未來啦。好啦，大家記住咯，留心聽，然後跟住我哋一陣每一個 speaker 講完之後，就都會有討論嘅。好，而家交個時間俾 Joseph 可以上去講會好啲。係啊，上去講會好啲。嗰度上面有個 clicker， 同埋已經有咪嘅啦。不如我用手拎啦。原來個 timer 喺度啊。好，大家好，我係香港大學嘅 Joseph Chan。咁今日好高興可以喺度同大家做分享啦。我知我哋18分鐘時間唔係好多，咁所以咧可能會講得比較快，但係希望之後都可以有多啲機會同大家去交流。如果大家想去用普通話嘅，我哋一陣嘅 Q&A sections 咧，大家可以用普通話直接去交流，我覺得都可以。所以就最主要就是大家輕鬆一點，我們交流多一點就可以啦。翻嚟呢個白話嘅一個講啦，就係亦都好多謝 Ada 同埋主辦方去搞呢個活動，俾我哋有呢個機會可以大家聚埋一齊去思考。我今日想集中去講咧，就係我哋好多時會講協同。
頭先 Ada 亦都話點解喺學校裏邊會唔會去諗有創新創業嘅課程呢？大家一講創業，大家一定係講要揾錢。咁但係社企民間高峰會嗰個社其實係一個社會企業，社會企業其實都係一個創業嘅一個部分。咁所以我就會去嘗試去睇返科技、商業模式同埋社會呢個協同點可以做得更加好出嚟。我自己嘅介紹就唔去太多講啦。跳得完咗先。不過其實頭先 Ada 都有提到咧，就係我其實有背景咧，我係一個建築師。咁我之前嘅 project 咧，做智慧城市啊，做其他嘅 project 喺香港啦，喺中國啦，喺亞洲啦，喺歐洲、喺中東咧，其實一路做咗好多唔同 project。但係喺過去呢10幾年咧，其實反而我見到就係通過一個跨學科、跨界別嘅創新咧，可以帶動到更加大嘅影響。所以點解呢10幾年我就集中係去推動唔同創新嘅一個你可以講一個嘅教育啦，一啲模式或者點樣去推動呢個生態圈。呢個其實亦都會去包括教育創新同埋社會創新。咁如果話聽完我哋10幾分鐘、20分鐘會攞到啲乜嘢呢？咁我所以點解我先嚟個 take away 先？呢兩個 take away 咧，我覺得就係我想帶出俾大家去思考嘅一個兩個點。第一點咧就係當我哋去講社企、去講社會創新嘅時候咧，未必一定係話我哋一諗就係話社會創新。其實有可能而家我哋見到好多嘅資源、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活動或者唔同嘅政策咧，其實可能係同另一啲嘅創新有關。好直接講就係科創。咁會唔會係通過另一啲嘅創新去帶動到出嚟，去開始咗？而個影響力可以帶到俾個社會，呢個咪自自然然係一個有社會影響力嘅一個企業。咁我自己就會覺得有可能你已經可以 term 呢個企業就係一個社創嘅一個企業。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想帶出第一個 take away。雖然我用 take away 嚟開始，第二個就係就算我哋講一個社企，點解我今日都算係帶住 business school 呢頂帽去講，一個經管學院呢頂帽去講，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做社企唔可以淨係話我做慈善，我攤大手板問攞資源。其實呢一個唔係話唔可以去做，但係好難做到可持續性一路去延伸落去。咁所以我哋絕對要關注個社企嘅商業模式。咁所以我哋會去睇翻而家點解，尤其是係咁緊要係呢兩個 take away，就係我見到科技發展係好多，就算大家想諗唔想諗，無論我哋講係交通方面、無人機方面、大數據方面，或者係新能源方面，基本上都已經係喺我哋身邊已經發生緊嘅時候，我哋其實無論係個培訓或者係我哋去思考個企業點樣去發揮嘅時候，都走唔甩，要連埋科技一齊去諗。我呢一張係張新嘅圖嚟嘅，就係啱啱去做緊一個研究，就係過去呢10年，如果我哋睇翻喺香港做初創嘅範疇有邊幾類型？見到大家啲字好細，未必睇得清楚，但可以話俾你聽。我如果睇翻下邊個 table 最尾嗰行咧，其實有個 NGO 嘅 NGO 個數字咧，如果我放咗喺張圖上面咧，基本上一定係一路都係 around 5%，好低。甚至乎可能係最低嘅一條線。咁如果我哋佢睇呢一個格局嘅時候，如果我哋話我哋呢邊去推動大家做 NGO， 咪好似大家推動去一個好細嘅餅裏邊去做咯。但係如果我哋睇翻無論係 AI 一啲技術、finance 或者係唔同嘅，甚至乎係我哋講 software、internet。其實香港係好多資源，好多唔同嘅 resource 去推動呢一樣嘢。咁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可以喺頭先講其他嘅一啲方面去推動到，而係將嗰個影響力帶動到好似 NGO 嘅，呢個就會係個機會咯。但係如果我哋一路都淨係 keep 住喺最低嗰條線嘅嗰個嘅數字去做嘅時候咧，係好難做得好。咁所以呢個喺我哋個你可以話個 mindset 上面，喺個思考上邊，都應該要去轉一轉。咁點解會用呢張圖咧？就係大家跟住就會問，我都唔係技術人，我冇咁嘅勇氣去做。但係我覺得勇氣呢一樣嘢係大家去邊做邊試，
當年當然大家可能聽過 DJI 大疆，佢哋做個 founder 汪滔，佢當年佢去建立佢呢個研發嘅時候，我聽過個故仔，都係李老師李澤湘教授去講嘅，就係佢就話：你做咗呢個無人機出嚟幾好啊！如果你要繼續向呢方面發展咧，你要去喺我個課堂上面畢業咧，我俾個考驗你。你如果可以將你嘅無人機飛過去艾菲爾士山，你做到，我俾你畢業，俾你合格。如果大家要去做一個科技嘅一個 project， 如果有咁樣類似嘅一個 challenge， 你哋會唔會 take 啊？你哋會唔會去我要去試呢個考驗，有冇呢個信心啊？靜咗係嘛？靜咗得唔得㗎？我做唔做得？呢個其實我會話就係企業成功同唔成功一個好重要元素。當年汪滔佢就話好，我就去試，我就去做。咁當然佢中間佢要做好多迭代，佢將佢去研發嗰件產品一路做得越嚟好。但係佢有呢個目標，而佢的而且確好成功咁飛過去。咁當然我唔係話要大家要去做咗另一個 DJI 出嚟。我想話，但係你見到其實右下角咧有另外我 clip 咗一張圖，就係話有無人機。其實無人機喺好多應用場景上邊，亦都係一啲對社會有影響力。包括我哋其中個呢度 clip 咗嘅就係，無論對農產品好，或者去對防止呢個蚊患都好，其實都係用呢個技術。咁所以我哋就要去諗技術同應用場景點樣可以連動埋一齊。咁每一年咧，其實我哋都會做兩個你可以話創科營叫做 InnoX 嘅 InnoX Hong Kong。其中呢一個咧，我帶出嚟亦係另一個案例咧，就係我哋有一年就係帶啲同學去睇翻點樣可以喺香港做鄉村嘅一個發展，或者農村嘅發展。我哋帶咗佢去荔枝窩。咁而有一個團隊佢就話，因為我哋睇到其中一個痛點係乜嘢咧？就係話當大家如果要去做施肥嘅時候，會去用一個氮 nitrogen， 但 nitrogen 其實咧大部分你施肥完咗咧，佢都係流失咗嘅。基本上超過70%，因為佢溶咗喺水裏邊，基本上咪去咗河裏邊咯。咁所以佢就話如果可以將呢啲嘅 nitrogen 呢啲嘅氮可以將佢 recycle， 咁咪可以將將成個農業或者係成個農村發展上邊嗰個嘅效益去提高，二來亦都可以減少因為呢個氮而帶出嚟嘅一啲嘅我哋會話嘅 pollution， 就係會嘅一啲嘅水嘅污染。咁所以佢呢個團隊佢就係有science 有科學個團員，有商業嗰個部分，亦都有設計個部分。呢個就係佢哋一個跨學科嘅團隊做咗出嚟嗰件嘅產品。而家嗰件產品佢用2-3年度，佢哋攞咗好多唔同嘅funding，基本上都係過百萬嘅funding。咁佢而家亦都推動咗喺無論係講屋頂啦，或者喺農業上邊啦，唔同嘅一啲嘅種植，佢都可以應用，可以做得出嚟。呢個亦都係我會去睇翻點樣將科技同埋我哋睇唔同嘅一個社會發展可以聯埋一齊去思考。咁呢個可能大家會認識比較多少少啦。呢個就係 Greenprice 其中一個創始人阿 Terence， 當年其實都係我嘅學生嚟嘅。佢去創立 Greenprice 嘅時候，佢都未畢業。咁但係佢就係話我哋會唔會可以去做一個對個社會有幫助，但係個 business 亦都可以 work out 到。咁所以當然大家亦都知道佢就係去睇啲臨期嘅一啲產品。咁但係佢其實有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將成個 supply chain 成個供應鏈去諗透佢。咁所以佢將啲產品可以帶到嚟，用一啲比較低價嘅模式去賣佢出去。而佢講過一樣嘢就係話，佢都用科技，佢都會去用一啲嘅算力，用一啲嘅 algorithms， 就係話如果啲產品賣唔出去，大家覺得應該點啊？掉咗佢？咁本來就係唔想掉噶嘛。咁所以佢就話，佢個 algorithm 就係話，嗰件嘢賣唔出去，咪越嚟越平咯。平到就算係1蚊都去賣。咁呢個唔可以人手去 mark 㗎。咁所以就係又係技術、供應鏈同埋社會企業幾方面聯動一齊去做，先至會係一個成功。你可以話佢最初嘅 idea 就係話做一啲臨期嘅產品，但係臨期嘅產品要做得成功，都仲需要其他嗰啲部分。咁所以呢一張圖咧，都係呢2年我就會去一路去研究，就係如果我哋要去
推動一個成條鏈嘅一個嘅你可以話創新創業有咩需要？其實而家我喺大學有好多唔同嘅科研、工程、科學或者其他嘅部分，但係佢哋缺少啲乜嘢咧？我可以話佢哋可能係好叻嘅科學家、好叻嘅工程師，佢缺少咧就係落地場景。而呢一個部分亦都係點解我哋通常都會係去教大家用一個 design thinking。design thinking 3個點，第一個同理心、揾痛點，第二個迭代，第三個跨學科嘅創新。而如果大家去諗緊有啲社會嘅 issue， 有啲問題，有啲痛點你想解決，其實你可以去揾大學一啲嘅團隊一齊去合作。因為如果要大家去做科研，其實可能好難去跨越嗰樣嘢。但係跨學科某程度上面係一個團隊協作嘅一個結果。咁所以呢一個就正就係大家可以去思考點樣去揾呢啲合作嘅伙伴。而當揾完呢啲合作伙伴，我仲有2個圈嘅，其實有3個圈嘅。第一個就係大家都仲要去思考個商業模式係點樣，係咪可以去揾到一啲嘅，你可以話有一個嘅 revenue， 令到成個 project 可以可持續性咁去進行。另外呢一個就係我會話香港做唔同科創或者創新到企業最缺，而家發覺咧係一個好大嘅 gap。個 gap 係咩咧？就係個供應鏈唔熟悉。咁所以其實我哋會話，大家會鼓勵大家多啲去可能大灣區。我呢度唔係話我喺度要 promote 大灣區，而係大灣區的而且確係可以喺成個供應鏈嘅部分可以更加完善，咁令到我哋將啲 project 可以做佢出嚟，做得更加好。無論係面向香港嘅用戶，面向內地，甚至乎面向海外。咁所以其中一個如果大家去諗，我要做一啲關於 robotics 嘅機械人嘅。可能大家會去思考去東莞。如果大家去思考其他可能係 internet 方面嘅，可能佢係諗深圳或者去廣州，如此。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大家要去開闊嗰個眼光去學習個供應鏈同埋同個地區嘅嗰個嘅關係。我之前上一年咧，其實就出咗一本書。本書我翻去後邊先。本書咧就係同中國國際減貧中心係聯合去出版嘅，係我哋做咗一系列中國減貧嘅案例。而我覺得當中點解我一路去做呢本書嘅時候咧，有好大嘅啟發。因為大家去諗減貧係咪做慈善咪得咯？但係其實中國我哋一路睇緊已經有好多唔同策略、唔同方式去做。其中一個就係亦都係將個成個產業可以做咗出嚟。佢有一個講法就係我哋要將1、2、3產業去聯動，呢個當然係其中一個策略。而1、2、3產業就係大家可能會唔會係過完小學已經冇聽過呢一樣嘢？因為小學大家會學primary industries、secondary industries， 但係而家好似中學都冇講。但係而家講緊成個發展，如果要去減貧嘅時候，點解呢個咁緊要？就係將原本你拆散嘅時候，咩人係最冇錢呢？就係農民係最冇錢嘅。咁但係如果將佢聯合一齊去做，無論係個區域上面、農村方面或者農民方面，佢都可以做好一個你可以話揾到錢嘅一個模式。咁嗰樣嘢咪將佢哋嘅生活，無論係教育嗰方面或者日常方面，都可以去提升咯。咁所以我會話呢個都係我哋個成個思考方面可以去諗多啲嘅。一個好快嘅案例就係呢個係近住北京嘅一個項目。佢就係做桃花污，佢叫50公里桃花污。佢做嘅模式咧就係當地係種土嘅，咁種土其實要賣出嚟，基本上係好平嘅。咁所以又係翻去咪冇錢咯。你營運得唔好，即係營運唔到一個比較可以賣唔到出去，比較係高價啊嘛。咁所以佢就話我哋就係用一個1、2、3產業一齊去思考。咁佢當然佢繼續去種好，佢亦都會去用一啲農業嘅技術，令到佢提高佢嘅 productivities， 佢嘅產量。另外佢就會係當地開始去做一啲關於土嘅一啲嘅產品，包括係酒，包括係 pizza， 包括係可以去外銷嘅一啲產品。唔單止係咁，佢哋仲做埋一個 B&B， 佢就話大家可以多啲嚟去參觀，亦都更加唔止係咁樣。佢就話而家喺個互聯網嘅年代，我哋不如咧就係去做一啲揾啲網紅嚟做一啲節目，跟住咧就通過可能係抖音，通過其他地方咧去發放開去。咁所以跟住好多人就話：喂，有啲我識得嘅明星網紅去過，我都要嚟呢度。所以其實係成條產業鏈一齊去設計，
可以令到嗰個地方嘅發展做得好。咁當然，如果你話再諗遠啲，喺個金融層面，會唔會有啲位可以再諗多啲呢？咁呢個就會係我哋講嘅一個普惠金融嘅一個 term 又會出嚟。咁嗰個今日就唔去再詳細去講啦。咁但係都係我哋會點樣去睇？大家可以去學習同埋思考呢個跨領域，可以將成個 project、將成個社會嘅影響力可以做佢出嚟。咁呢度剩翻2分鐘，我用最後呢張 slide 去俾大家去少少嘅提議啦。就係如果我哋要去將唔同嘅社企嘅 project 或者係創新嘅 project 做好呢，我呢度係列出咗有6個主要範疇，都係需要嘅。第一個範疇就係資源，你去邊度揾個網絡？個網絡唔好淨係去睇，淨係社會企業呢邊嘅網絡。我哋可能去睇翻同金融有關、同發展有關、同科學有關。你咁樣先至去揾到唔同資源一齊去合作。第二個位就係到底你個價值喺邊度做出嚟？你個咩價值係咪可以一邊就係社會價值，一邊就係一個你可以話一個finance 一個金融嗰邊嘅價值？咁當然個核心嘅創新點係乜嘢？你有創新點，其實就容易去揾到一個支持方。咁如果你話要去將成件事去講出嚟，要講得好，亦都唔可以去齋講一個故事。其實亦都會需要一個，我會話都 design thinking 上面都會講好多，設計思維都講好多一個control research 質同埋量兩方面，你係咪有足夠嘅數據？有數據，其實你個成個故事已經好完整。咁當然，如果要去做嘅時候，我哋亦都要多留意到底國家發展方向係乜嘢。唔係話唔係國家發展方向你唔可以去做。但係如果係嘅話呢，或者你可以將條線連到過去呢，你會容易去攞到更加多嘅支持。包括當然我哋睇翻唔同地區或者國家嘅政策。其中一個一陣我知道 Raymond 會去講，咁我會話邊個我 institute 邊個地方攞得最多政府嘅錢可以發放出去啊？就係做科創，就係可能係科學園。咁如果係大家可以貼合到去做，大家咪更加容易攞到嘅資源去做咯。咁所以要留意個成個政策端。另外最尾一點就係我知道做唔同嘅創新創業一啲都唔容易，但係最緊要就係大家有一個心去起步，邊做邊學邊試，咁我成個項目基本上就一定有機會去成功。咁所以就呢個就係我嘅分享啦。咁就啱好時間，所以睇下大家有咩諗法。非常好，多謝晒 Joseph， 我都上埋嚟先。咁咧就頭先我都講啦，我哋用係啦，不如我哋坐喺度。我哋用幾分鐘嘅時間咧，係梳理一下頭先 Joseph 講咗啲乜嘢。我好奇怪咧，因為我哋都認識 Green Price 啊，但係原來咧佢真係喺背後咧，喺個供應鏈咧，喺個數據嗰度，原來佢真係要識呢樣嘢。唔係淨係好似做啲好有社會意義嘅嘢，因為好啲嘢過期啦，咁佢就擺喺一啲架上面俾大家嚟買。咁我諗呢個呢，就係我哋好多時做社企嘅呢，我哋會睇到個 social 社會個意義，但係其實我哋係需要一個跨界嘅思維。我就其實都頭先睇到好多嘢嘅，特別係呢，你話嗰個上上落落嗰個圖呢，我睇到一個好細嘅字 NGO 呢嘅創業係上升緊嘅。如果大家睇咧，最撚尾2024年，我唔知發生咗咩事，我唔知道 Joseph 知唔知？本來係2點幾、3點幾個 percent 係即係創業啦，咁但係去到7%喺2024，係咪舊年個經濟開始立咧？又或者個資源開始比較缺咧？以至到其實我哋喺非盈利界別都有一個意欲想去做一啲創新咧咁。Joseph。先答最尾個問題先。雖然我冇一個好詳細嘅研究去支持點解之前可能係2、3、4突然間上年去到7呢，但係我會反而會話就係我見到而家嘅年青人呢，係多咗年青人想做啲嘢。咁當然我哋講嗰個 NGO， 我哋冇一個全個 list 就係 mini 公司，我哋對應翻邊個人。咁但係呢，有好多年青人佢覺得我都唔想去打工。咁如果我可以揾到一方式去推動到做一個 NGO。咁所以我會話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咯。咁跟住去回應翻頭先 Ada 你講Terence 佢做個 Green Prize， 因為佢耐不耐我同佢都會坐低傾下偈嘅。就算而家最近大家有冇留意就係喺個市場上邊邊個行業話我最痛苦啊，就係做零售。咁
咁所以對佢哋嚟講，亦都唔可以淨係諗，我要去做社會對社會好嘅嘢，我嘅 business 一定 OK。所以對佢嚟講都有挑戰。不過因為佢揾到個啱嘅位，同埋佢每間鋪，如果大家有留意喺設計方面，喺同個社區聯合方面，都好到位啊。咁所以呢，反而佢係而家我會話佢係都逆市開咗新鋪。咁所以點解就係要全方位咁去思考咯？係啊，即係我呢度我用普通話同內地嘅朋友解釋下，我們有一個超市呢叫 Green Price， 它裡面買的東西呢都是馬上要那個製作那個可以食用的這個日期就很快就過期的，但是它還放在架上，就是因為它非常便宜，譬如說薯片譬如說很多零食而且呢香港現在的經濟比較有點低迷但是呢超市呢這個超市叫 Green Price 還在開分店剛才我們就是用這個例子，就是說科技其實跟那個社會創業其實是一個事情。好，我哋一兩個問題，關於唔好 comment 好多，因為我見到有一個 slide 嘅問題係講有長者賦能，我哋之後先講一啲大啲嘅 topic， 好冇？其實呢個 topic 係可以喺我哋第二節嗰度講嘅。就住 Joseph 頭先講俾大家聽嘅嘢，你哋嘅 take away 係乜嘢？有冇人 volunteer 講少少？有冇啊？有，俾支咪，俾支咪，有冇多一支咪？其實好，大家好，咁David 啦，咁我都好多謝 Joseph 分享。咁有一點我覺得好認同，就係講緊話點樣香港同大灣區，尤其是我尤其初創嗰邊，如果你淨係諗個 business idea，真係香港可以搞得掂。但係好多時候反而當我真係將佢變成一個 scale up， 或者唔好去 scale up 啦 ，at least make it into a business。我仲有 business model， 有 scale up， 我仲有 supply chain 等等，就一定係要你打通晒成個大灣區，你點樣去香港做研發，大陸做生產，再用香港做集資，再走出去。呢條路其實即係我好 agree 呢個 point 咯。睇下仲有冇另外一位？大家都好靜，好靜。其實我哋真係好想討論㗎，冇對與錯㗎嘛，係咪？我自己反而想即係跟住 David 嗰個問題咧，問 Joseph， 你覺得而家無論喺大學或者去到科學園咁咧，其實係夠唔夠 connectors 去令到一個 startup 一個 entrepreneur 佢真係去理解香港需要啲咩，大灣區需要啲咩，然後跟住嗰啲咁嘅 supply chain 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又即係明白晒。因為其實好多時真係唔係錢，我覺得而家科學園真係有好多係 resources 都係錢，但係頭先 David 講嘅嘢咧，好多都唔係錢，係一種嘅 awareness 嗰種 awareness 咧，呼應翻尋日 Jeff 講嘅一個 keynote。佢話其實我哋要對個社會對成個問題要有一個新嘅意識，而呢個新嘅意識咧可能會推動到我哋會睇到個新嘅可能性咁。我會話喺香港，我哋一路講，我哋係一個超級聯絡人啦，超級聯繫人啦。但係其實有一個好緊要嘅一個點就係啲企業或者係啲組織要自己要去動手主動啲去揾，因為就算出邊有個網絡喺度，你唔去揾，人哋唔會餵呢個網絡埋嚟俾你嘅。你就算去科學園去問，佢都會話：咁你要啲乜嘢？咁所以我會話網絡一定會有，咁但係當然亦都係唔好淨係停留喺香港啊，多啲出去走走，亦都唔係淨係去參觀，去同多啲人去傾。你會發覺佢其實好多時成全條鏈頭唔同嘅朋友，佢都會肯介紹俾你。咁所以我覺得係個 awareness 同埋主動去建立呢一個資源網絡呢，我覺得係最緊要嘅一樣嘢。好，再 check 下現場朋友，如果暫時冇 idea 呢，咁我哋會致你嘅掌聲，多謝 Joseph 先。咁我哋就去到下一位噶咯，下一位呢就係 Marco 石家俊啦。咁呢就 Marco 而家呢係呢個教育延伸嘅執行總監。咁呢度我亦都要 declare 先，教育延伸呢，我亦都係其中一個創辦人，但唔係因為咁，我係會叫阿 Marco 上嚟去講嘅，而係呢，我哋睇到其實喺中學教育嗰度呢，係真係缺乏到嗰種嘅點樣可以推動到青少年人嗰種嘅開拓
同埋創新嘅精神咧，唔係馬上即時咧去叫佢啊，你要 start up 啊，你要去賺錢啦咁，而係真係你要需要刺激到佢，佢有呢個諗法，有呢個心。咁咧就 Marco 咧係同埋團隊咧係做緊好多呢方面嘅探索。咁我知道今日咧亦都係喺香港以外嚟嘅朋友都多嘅。咁我都希望大家一齊俾多啲 feedback。我覺得喺中學教育咧係推動創新咧係非常重要嘅一環。而咧我哋香港係做得遠遠不夠。咁好啦，咁我請 Marco 開始講。Thank you Ada。好，大家好，我係 Marco 啦，咁係 Innovators 嘅 Executive Director 啦，咁樣。咁今日咧，我想先理解下台下嘅 audience，有啲咩伙伴喺當中，有邊個係identify 自己係做 education 㗎？請舉手。都好多喎。OK， 特別係中學教育嘅 educators 咧，都唔錯。有冇一半有邊啲係自己係做 startups 或 entrepreneurs 嘅？OK，NGO 嘅伙伴。NGO 嘅伙伴就嚟到要做創新啦，好啱啊嘛 Joseph 講。咁咧我諗今日我嘅回應即係大會嘅主題咧，就係講點樣去nurture entrepreneurs as social change makers 啦，咁樣。咁喺中學教育嘅 context 咧，我會話我哋點樣去令到學生有能動性，即係有 agency for innovation。特別喺中學裏邊，我哋教研生點樣去做咧？咁樣。首先咧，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即係 Innovators 啦。咁我而家都即係再喺ConU 嗰邊咧，即係就再去研究多啲關於教育，特別係 education leadership 嘅東西。咁簡單介紹下Innovators 係一個乜嘢機構？讓伙伴都知道。我哋過去10年前啦，我哋去 set up 嘅。咁我哋係一班即係跨界嘅人都對教育有心，亦都好想做一啲嘢。咁我哋本身或者我哋由頭到而家咧，我哋其實講緊嘅都係 education transformation， 即係教育嘅創變。而我哋過去咁多年嚟咧，都係做好多老師嘅創新培訓。點樣去令到老師有改變，令到我哋成個 education system 可以再做轉化咧？咁可能大家都會話咁點解係老師啊咁樣？咁其實喺同學仔每日最長時間見到嘅就係老師同埋家長，其實呢兩個嘅 significant adults 啦。咁而老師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存在嚟嘅。佢哋如果佢冇做過其他行業咧，佢一生人咧就係永遠都喺學校裏邊去生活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哋點樣令到老師其實佢都有創新嘅思維，先可以影響到學生？咁呢個係我哋嘅着力點啦。咁所以我哋好 focus 咧係 teacher leadership 啦，同埋 empowerment 嘅。不論係學生嘅 empowerment 定係老師嘅 empowerment 都係。我有個問題想大家即喺腦裏邊開始去諗啦。喺一個即咁多變嘅社會裏邊，你覺得一個年輕人需要啲乜嘢特質或者性格或者技能先可以即係茁壯成長咧？我哋成日用英文呢個字 thrive。我哋面對緊嘅 climate crisis 啦，即係我諗大家都日日都要面對突然間好熱，突然間好凍，可能有好flooding 啊等等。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advancement。啱啱講即係 AI 啦，我哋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供應鏈嘅更新等等。Not necessarily 即係一定係 disrupt tech 嘅 advancement 一定係 disruptive。咁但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咧？亦都越嚟越多唔同嘅即係 social issues 去 emerge 嘅時候，咁喺我哋嘅視覺咧，我哋覺得未來唔係俾有準備嘅人嘅。喺我嘅視覺咧，我覺得未來係屬於一班最能夠適應改變嘅，因為呢啲改變只會越嚟越快啦，越嚟越急啦。可能2年就轉一次，2年就轉一次。咁但係我哋點樣由細個可以開始培養到年青人嗰種能夠適應改變嘅能力咧？咁樣咁OECD 大家應該都見過㗎啦。如果做教育嘅人，2030 Learning Compass， 咁佢都講transformative 嘅 competence 呢啲素養係點咧？要 create new values 嘅，佢要令到能夠識得去resolve 或者去 reconcile with tensions， 同埋佢係對於未來係有 responsibility， 係有責任感嘅。咁佢中間有提到就係 the ability to cope with uncertainty， 即都係點樣去理解一啲不確定性啦，點樣去
回應啦。咁但係咧大家如果喺最新一個 PISA 嚟緊25年又會有一個 PISA 嘅 report 啦。咁香港嘅同學咧，一般咧學術水平咧都名列前茅嘅，但喺創意嗰度咧，其實我哋就係同國際平均水平係差不多，但我哋唔係最叻，咁亦都唔係最差嘅。咁但係我哋如果要繼續 keep 住成個city 要向前行嘅時候，或者我哋講未來，我哋要繼續有競爭力，咁我哋可以點樣喺由細去到大？我哋見到大學其實有做緊好多嘢，咁但係中學又點樣可以 transform ourselves 咧？咁樣咁嚟緊咧 PISA 咧，佢仲有每年佢近呢幾年啦，佢都會有一個新嘅指標啦，咁樣咁 PISA 咧嚟緊今年咧，其實佢會 measure 一個新嘅dimension 叫 learning in the digital world， 點樣有 self-regulated learning 咁。同埋係一啲 inquiry practice， 咁但係喺我哋如果我相信喺華人社會讀書嘅大家咧，好少㗎，我哋好少自主學習嘅概念嘅，可能近年多啲啦。因為我哋好考試主導㗎嘛，咁所以我哋喺中學裏邊又點樣慢慢去轉身？咁我哋相信咧，即係 entrepreneurship and innovation 咧，其實係一個生態嘅結果嚟，係一個 ecological outcome 嚟嘅。咁我點解會咁樣講咧？咁喺我哋嘅 approach 裏邊咧，其實我哋覺得係一個 ecology， 一個生態去令到個學生可以被滋養，有呢一啲能力啦，有呢個 mindset 啦。咁喺我哋嘅視覺咧，老師其實佢自己都要首先感受到 agency， 佢要有能動力，佢先可以為學生創造到更加多機會，唔係淨係考試讀書，令到佢哋嘅學習可以更加多元啦。而學生點樣透過回應一啲真實嘅社會問題，去理解佢哋嘅能力、佢哋嘅學習、佢哋應用佢哋學到嘅知識。咁我哋相信呢，大家近年咧喺中國內地又好，或者喺香港咧，我哋都好多 PBL， 即係講項目式學習。project-based learning， 咁但係我哋唔能夠淨係想像佢淨係做咗一啲 project 就算，但我哋點樣賦予佢多一個 meaning， 其實佢係 create 緊 impact 咧。咁我亦都 focus 特別係喺 essential skills 或者共通能力啦。呢啲共通能力咧，其實leadership 啦，我哋同英國一個伙伴，我哋一齊去引入去香港。咁我哋一個 skills builder universal framework 講緊喂 listening、speaking、leadership、teamwork。咁呢一紮嘢咧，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咧，或者喺學校裏邊咧，我哋知道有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做緊嘅。咁但係其實點樣為之一個有 leadership 嘅人，或者佢係識得同人 collaborate 嘅，係一個 team workers 咧？咁我諗呢一個 framework 咧，我哋覺得好正咧，就係其實佢俾咗好多 descriptors 我哋，亦都俾咗老師一個好清晰嘅框架，點樣去架構佢培育學生呢啲能力嘅 learning experience。咁所以咧喺我哋呢度，我哋同佢合作啦，咁樣。咁咧我哋過去可能個PowerPoint 啲位走咗，不過我哋過去呢5年咧，其實我哋係做緊一個項目咧，叫做 Entrepreneurship and Innovation 嘅 curriculum。我哋同中學，主要係同中學啦，希望可以令到學生能夠建立到我哋啱啱所講嘅嗰啲能力，去回應未來嘅社會。咁我哋喺 1.0 嘅時候咧，我哋即係有黃健亨基金會啦，咁佢哋去 support 我哋同8間學校中小學去做，而我哋咧亦都透過呢8間學校嘅經驗咧，我哋同 ComUSpace 啦一齊咧去apply 喺而家嘅 applied learning 應用學習裏邊咧，其實全港嘅學生咧其實都係可以去讀呢一個 course 嘅。咁我哋想像緊嘅係E&I 唔係淨係 ConU 嘅同學仔先可以 embrace 嘅，唔係 CU 嘅同學仔，唔係 USA 嘅同學仔，其實唔同背景嘅學生、學校、校情其實都需要。咁所以去到 2.0 嘅時候咧，我哋特別咧係同3間校情好唔一樣嘅學校，我哋去進行一啲實驗啦。咁有一間咧就係位於東涌嘅明愛胡振中書院啦。咁係主要咧都係好多 non-Chinese speaking 嘅同學。咁另一間咧就係直資學校，咁港大同學會書院啦。仲有一間咧就係喺地區喺荔枝角嘅一間女子中學。咁我哋想像嘅係其實唔應該係尖子先會去創業，
咁但係我哋唔係得個噏字噶嘛，咁我哋點樣慢慢去做呢？咁首先呢，我哋其實就係做老師培訓，因為我哋強嘅係老師培訓啦。我哋同老師培訓呢，我哋去希望可以 transform 老師，首先會變翻一個學習者先，跟住之後我哋教佢點樣去做一個 facilitators， 再我哋去共同做一個設計，做課程嘅設計。咁我哋呢，而家係 in the process 嘅呢個 program，咁我哋經歷咗接近大半年嘅老師培訓啦，而其實咧有啲課程咧已經開展緊㗎啦。咁我哋點做呢？咁樣咁我諗喺我哋嘅 teacher training 裏邊咧，我哋特別係要俾空間啦，要俾時間啦，要有對話啦，令到老師去知道，原來教學可以唔一樣嘅喎。我哋同我哋嘅同事啦，同埋我哋嘅 trainer 咧一齊去設計好多呢啲咁樣討論嘅環節啦。我哋其實發現咧，香港老師咧喺佢哋其實都好想去做好，好想去改變，但係可能佢哋缺乏好多空間俾佢去思考。咁所以咧，我哋教研新一路做嘅係其實點樣俾佢出嚟有個 license to think， 去 imagine。咁我哋咧會同佢哋去做 vision alignment 啦。我哋都要讓老師成為學習者嘅時候咧，佢都要知道其實創業嘅世界係點樣嘅咧。佢可能即係我啱啱講就係佢由中學跟住讀大學讀教育，跟住出嚟教書喺學校裏邊，其實佢可能自己都冇創過業嘅。咁我哋叫佢教創業，其實對於佢嚟講係好困難，亦都我覺得對佢唔公平。咁我哋點樣讓佢 meet 到更加多唔同 entrepreneurs 啊？咁我哋有一啲本地嘅 entrepreneurs 啦，我哋亦都會帶佢哋出去睇啦，咁樣。咁同埋我哋都要同佢哋去 align 下，喂，究竟你間學校你想呢啲學生行到去邊個位呢？咁樣。咁佢哋要自己喺社區度學習嘅。通常呢，我哋都叫啲我哋通常就係作為老師，我哋要叫學生你出去啦，訪問街坊，睇下有啲咩需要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就會叫老師，喂，其實你自己都要變成一個學習者先。如果唔係，你都唔知佢哋唔知啲咩咁樣。咁跟住之後呢，我哋希望老師成為一個設計者啦，咁樣。咁點樣去設計學習課程呢？學習歷程呢？咁樣。咁我哋會做好多 mapping 啦。咁特別呢，我哋係會睇返本身教育局嘅 curriculum standards。其實每一科係點樣？啱啱即係 Joseph 有講到其實跨學科嘅重要性。我哋喺中學裏邊，其實我哋都每一個學校嘅團隊咧，都係有唔同學科嘅老師嚟參與嘅。咁我哋點樣打破佢哋之間嘅 silos 咧？就係透過我哋同佢一齊去 map against 個課程標準啊。本身咧，可能中三嘅同學咧喺第幾學期咧就已經要學到呢啲嘢㗎啦。咁我哋點樣 redesign 個 learning experience，and 喺一個 project 裏邊，令到同學仔都可以經歷到。一方面，我覺得都要回應即係教育局嘅需要啦。但係同一時間，其實同學仔都可以喺過程裏邊去慢慢去學到呢啲 skills。咁我哋開始我哋同完老師做培訓啦，設計完課程咧，咁佢哋而家開始做緊一啲實踐嘅，咁一啲實驗啦。咁你見到咧你哋嘅左手邊嗰張相咧，就係喺一間學校叫做港大同好書院啦。咁咧佢哋即都係一般嘅課堂咧，我哋之前入去睇咧，都係排坐咁樣喺度，即係上堂做工作紙咁樣嘅。咁但係佢哋慢慢開始咧，就係其實喺教學法上面嘅轉變，點樣去讓同學仔有多啲嘅collaboration，佢哋要去 discuss 嘅，佢哋要去 come up with 一啲 ideas 嘅。咁右手邊咧，你哋見到咧就係明愛胡振中書院裏邊嘅同學仔啦。其實佢哋開始已經 ideation 啦，佢哋揾到社區嘅問題。如果你 zoom 近啲咧，就係佢哋喺東涌嘛。咁咧佢哋有一個同學咧就係講東涌嘅吸煙問題。呢個係佢最切身，咁佢哋就諗緊啊，我用啲咩方法可以去回應呢？咁你見到呢啲佢哋未必係全部都係 start 一個 business， 但係我諗我哋喺佢哋細個嘅時候，我哋好希望培養佢哋其實回應問題嘅一啲需要嘅一啲能力啦。我哋去思考即係青年培育或者我哋講 E&I 嘅時候，我哋好相信其實我哋係 reimagine 緊青年發展喺香港。我哋好需要年青人其實佢要 understand。即係佢認知個問題係點樣啦，佢要認識嗰個 system 係點樣啦，佢要識得同人去共創一啲 solution 出嚟嘅，佢要 take risk 嘅。啱啱有講到要有勇氣，嗰啲勇氣喺邊度嚟嘅咧？我唔會無啦啦到大學嘅時候突然間我係好夠膽去 take risk，我就好大疆咁，我就飛過去啦咁樣。
呢啲嘢咧好多時咧喺我哋嘅視覺係要由細去被去培養去 practice， 慢慢原來係可以嘅喎。咁另外就係其實佢要有堅持啦。喺創業嘅過程裏邊，我相信大家都會知道一定會有失敗。咁但係呢啲失敗，我哋其實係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喺中學教育嘅時候已經可以慢慢去培育到呢？喺我哋嘅視覺呢，我哋其實喺中學裏邊其實要點樣 create 唔同嘅 conditions， 一啲情景或者環境出嚟呢，令到佢哋嘅開拓與創新精神去慢慢呢個思維咧去建立起嚟。我諗對於我哋嚟講咧 entrepreneurship 咧唔係淨係開公司咯，而係其實佢哋去有能力去回應一啲社會議題或者一啲即係 business 嘅問題，但係同一時間佢哋亦都係重新想像緊佢哋未來嘅生活，佢想係點樣？咁我諗喺 Innovators 我哋喺中學教育裏邊嘗試 upstream 啲啦，我會叫做喺大學已經有好完整嘅系統，但係我哋喺中學裏邊可以點樣做呢？咁喺我哋一路去諗我哋嘅工作嘅時候，我哋都唔係淨係 run programs， 或者我哋都唔相信 run programs 就係有用。但我希望嘅係我哋點樣可以建立到 ecosystem， 一步一步讓到同學仔可以有嗰啲擁抱能力，而喺面對未來嘅時候可以茁壯成長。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 ，thank you。好多謝 Marco， 我哋又坐低傾幾句嚇。呢度好多教育界嘅朋友，你哋知唔知道呢？原來推動開拓與創新精神呢，都係教育局嘅政策嚟嘅呢。大家知啊？嗬？有冇人唔知啊？唔知就睇一睇2025年嘅施政報告。係啊，2025年嘅施政報告係有講嘅喎。咁但係咧，呢度亦都有好多教育界嘅朋友，有冇一個可能呢？我真係想俾個咪俾你哋分享下。不如我哋坐低。好。其實喺你哋學校嗱，頭先 Marco 咧就有啲例子舉咗出嚟啦。喺你哋個學校嗰度咧，其實有冇做過唔同嘅嘗試啊？最理想梗係入到課時啦，尤其是高中而家第三即係 E3嗰種咧，係真係可以擺到位嘅。咁啊，但係有冇其他嘅位係可以真係推動到開拓與創新精神同埋一種嘅創業家精神嘅培育？有冇嘗試過咧？大家亦都係比較靜，不如你哋可以喺 slide 度寫。我想同時係啦，可以再擺一啲問題落去呢個 slide 嗰度啦。咁咧，如果冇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想阿 Marco 去講下。頭先 Marco 講一句咧，我都有少少觸動嘅，就係呢樣嘢。第一，原來咧創業咧唔係淨係啲尖子先需要去做。咁我諗大家都會睇到啦，哇！如果你入到去 HKUST 咧，好似咧就勢必係你都冇得走得甩咧，你就覺得你要走出嚟，你點都要試下去做 startup 咁啊嘛。但係咧就呢個，我覺得亦都係睇得好狹窄。咁其實一般嘅人咧，如果你諗下我哋點解香港有今日咧？其實一般人無論佢係處於個咩環境，佢睇到一個機會，佢睇到一啲社會嘅痛點，然後佢走出嚟去做一啲嘢，咁呢個咪係真係有開拓與創新同埋創業精神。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點啦。我哋自己即係我自己以 Good Lab 嘅身份咧，之前都做過一啲嘅孵化嘅工作，係會睇到咧係外國畢業翻嚟嘅年輕人啦。又或者係 Hong Kong U 或者係 CU HKUST， 總之係3大嘅同學咧，係比較熱衷於創業，亦都好可能咧，佢屋企支持啦咁。亦都有好多就話唔好啦，你揾份工好啦，你唔好去創業啊，創業係太大風險啦咁。咁其實好簡單，想問 Marco 一個問題：喺你同團隊接觸咁多學校裏邊咧，其實有冇睇到咧一啲嘅唔同嘅能力啦，或者學校嘅性質、學校嘅文化唔同嘅同學咧，其實佢哋都有佢哋嘅叻嘅地方，就唔係淨係哇尖子先叻創業。有冇睇到有一啲嘅分別？我哋而家如果 E&I 呢一個 program 裏邊咧，咁而家啲學生都仍然係喺個好初期嘅實驗空間啦。咁所以我未必好多係嚟自 E&I 呢一個 program。咁但係因為我過去10年咧，我因為10年前咧其實就係做青年創業培育嘅。
咁嗰陣時就喺PolyU 啦，咁同 Raymond 咧一陣係講者啦。咁啱啱講嘅 Green Prize 咧，其實就係第一間，即係喺我個 program 裏面第一間，我哋有批錢俾佢。當時佢哋全部都係大學生。咁我特別用呢個例子，啱啱講 Terence 其實佢係 ConU 嘅，但係其實另一個 co-founders 咧，佢唔係 ConU 嘅同學仔嚟嘅，佢係可能我當時我冇記錯，佢係嚟自恒大嘅。咁當然即係你睇就係有唔同嘅學術水平可能有差異啦咁樣。咁但係當擺埋一齊嘅時候，其實我初頭都唔知原來佢哋唔係同學嚟嘅。咁所以我諗喺個過程裏邊，其實重點唔係佢本身嘅考試能力有幾叻，而係其實佢對於嗰個問題個議題嘅深切理解同分析。咁點樣去驅動佢哋一齊去做呢樣嘢？咁我諗呢一個係我哋以前做即係創業培育嘅時候咧，其實批錢出去嘅時候，通常都係睇嗰個人咯。嗰個人嘅性格，佢能唔能夠有嗰種 persistence？咁姑勿論佢係乜嘢背景都好，其實只要佢有嗰個特質咧，我諗我自己相信咧，佢成功嘅機率係會高好多。咁我見到有條問題咧，就係想問，啱啱就係想讀出嚟，大家都睇到嚇。係有學生想唔讀書去創業喎，哇！呢個好香港嘅一個價值觀嘅問題。咁咧，你哋會唔會鼓勵？咁其實唔單係 Marco 答嘅，兩位講者都可以答嘅。咁同埋在座都可以答嘅，不過由 Marco 答先咁樣，好嘛？我想分享一個朋友嘅經驗。我琴晚同佢食飯，咁佢就係 quit 咗 U 幾次嘅，但係佢 quit U 幾次就去創業。咁你問我鼓唔鼓勵佢咧？佢as一個 dear friend，of course，我諗喺我同佢嘅相處當中，我會知道其實佢好知道自己做咩，佢點解要咁做。當然佢點解有陣時都會入翻。要即係隔咗幾年之後 as 一個 mature student 嘅身份入翻 Con U 咁樣，或者又去咗 CU，跟住又唔知去咗邊間 U 咁樣。咁但係佢最終都 quit。咁原因我諗其實佢真係好想繼續去透過自己嘅雙手啦，去即係做到一個事業出嚟啦，一個 business 出嚟啦，而係 viable 嘅。咁佢亦都有一定嘅成功啦。咁你問我鼓勵佢㗎，我話如果你咁清楚知道你自己想要啲咩 ，why not？ 同埋其實如果我哋去理解未來嘅教育嘅趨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講讀大學咧，講 lifelong learning 啊嘛，即係大家可能就係會喺香港講 lifelong learning，通常就係諗持續進修基金咁樣，咁我哋就再拎啲錢去學嘢咁樣。但係其實喺外國咧，其實已經講緊其實成個大學嘅 model 要改變。micro credentials， 即係我哋點樣有唔一樣嘅credits， 我令到一啲在職嘅人其實翻入大學讀書，去 upskill reskill 自己，再翻入職場。咁我諗呢個過程其實我哋要都願意去 take risk 咯。我覺得 as 大人咁，如果佢真係諗緊，即係如果大學生或者中學生，佢話我讀完中學我唔想讀大學住。如果佢好清楚自己知道想要咩，試下先咯。仲年輕，有好多本錢。呢個係我嘅 answers 係啊。我 echo Marco 一樣嘢嘅啫，就係大家唔好以為咧大學制度係要永恆不變嘅。其實呢個所謂4年大學咧係會變嘅。前幾年 Stanford 嗰個D School 咧都喺度度啊，就做 brainstorming， 用 design thinking 嚟度，究竟點樣嘅大學制度最好咧？咁有好多人就話2+2，點樣2+2咧？你讀2年，然後你出嚟做下嘢先，然後跟住咧你先再翻去再讀，咁唔係學士碩士嘅問題，而係你根本上咧你對個社會一無所知嘅時候，咁你做來做去，讀來讀去，咁你都睇唔到一個好真實嘅環境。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係改變嗰個大學教育嘅。但係完成呢個環節之前咧，我想大家舉下手啦。如果你係答呢條問題嘅，不如咁啦。如果你有個朋友有個學生係想唔讀書去創業，會鼓勵嘅舉手。講者都可以舉嘅。你想回應 OK， 等佢。一定唔鼓勵嘅舉手。都好。哇！咁我覺得我哋嘅社會有好大嘅進步啊。
其實我呢10幾20年咧，成日都去講 talk 啦，咁去好多青年機構講 talk 㗎。咁又我好多時問同學仔咧呢個問題，我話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創業啊咁樣？有一次去一個好精英嘅場合嘅，即係全部都係尖子啊，要着嗰啲 formal suit 咁樣。其實係冇人舉手嘅，當年係，但係當年我講係10年前啦嚇。咁但係如果今時今日大家都係好 relax 咁去睇到創業呢件事，唔係真係唔鼓勵，我覺得就已經係好大進步。Joseph 話要回應，好 Raymond， 要唔要回應？你喺你個 talk 先回應啊。我回應先。點解頭先冇舉手呢？因為要考慮兩樣嘢。第一樣嘢呢，就係，如果你話鼓唔鼓勵大家，譬如啲同學去試一啲嘢，去推動一啲嘢，絕對鼓勵嘅。個原因就係而家嘅好多嘅創意嘢呢，時間飛得好快。如果而家唔做，佢過半年之後根本就唔應該要做，因為好多嘅競爭對手已經出咗嚟，所以個 timing 好緊要。咁但係你話而家應唔應該要做呢？咁亦都係要睇翻我哋平時講 iterations。佢喺未退學之前呢，應該先試下做一啲 prototype，先試下個反應，先試下佢個 model 係唔係 work 嘅。因為我都會見到有好多 model 咧係唔 work 嘅。咁如果唔 work，咁點解要退學去做？但係如果試完之後個反應好，有個 plan 呢，嗰陣時就可以去支持佢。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條問題就唔係 sharp cut 話鼓勵或者唔鼓勵，但係可以鼓勵佢開始，跟住之後再睇下點樣去編排佢嘅發展。多謝 Joseph， 係好好嘅 advice。好啦，我哋咧就呢個 session， 我哋去到最後一位講者，亦都係話佢而家我諗擁有好多資源。咁啊，唔係因為咁而擺喺最後嘅 Raymond， 而係咧我諗我哋係有個 progression 啊嘛。頭先我哋都講在學嘅年輕人啦，即係由大學啊睇到中學咧，要係製咗一個 pipeline， 然後跟住真係出到嚟咧，要有人接住咧，嗰個就係叫科學院啦。咁啊，我哋請 Raymond Chiu 上台。Raymond 之前又做過好多嘢，又係一個好跨界嘅朋友。本來咧係做 banker， 然後跟住又唔知點解去中醫發展，然後跟住咧又去到科學院。咁交嘅時間俾你 ，Raymond。多謝 Ada， 多謝大家。係咯，咁我諗我 before 去分享下，即係一陣科學院嘅一啲情況之前咧，或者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大家去過科學園未先？去過未啊？邊個去過啊？你都好多去過喎。咁啊，去做咩啊？食飯係咪啊？踩單車經過係咪啊？仲有冇啲係其餘嘅情況去探班嚇？參觀。參觀係好多人嚟參觀嘅，我陣都可以講下。係啊，時不時都有人嚟參觀嚇。咁科學園或者另一條問題，科學園喺大家嘅眼中係一個乜嘢咧？即係有冇分享啊？地產項目係咪地產項目係嘛？有咁嘅即係 concept 啊？你係一個地產項目。科學園係咩啊？有冇？搞科學嘅唔知搞乜嘅地方嚇，定係好似阿 Ada 話我好多資源，一陣其實就唔係好多資源嘅嚇。有冇分享？社區 OK， 係我哋一陣係一個好大嘅社區嚇。咁或者一陣我再介紹多少少科學園啦。咁啊科學園究竟係一個乜嘢嘅機構？我哋做乜嘢咧？咁今日因為講緊係同人才相關，咁頭先 Ada 又好，各位講者都好，都提及過一樣嘢，我哋培訓未來嘅人才。咁人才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就算喺香港，無論喺香港各行各業，以至喺科學園裏邊，我哋講緊嘅叫創科嘅界別裏邊，人才喺科學園係排喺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戰略嘅地位嘅嚇。咁我一陣亦都可以通過一陣嘅分享講解少少，就係科學園我哋點樣去培育未來一代嘅創新者同埋創業家嚇。咁呢個唔係好重要啦，最唔重要嘅一張 slide，俾我介紹下少少自己啦。咁頭先一直都強調跨界別。
咁其實咧，小弟就自己跨咗好多界別先。咁啊，好似阿 Ada 咁講，我即係曾經做過 IT 啦，又做過 bank 啦、investment bank 啦，又做過中藥啦，唔知點解走咗去做中藥啦。其實中藥裏邊仲有大家見到健康工房係咪啊？健康工房其實涼茶鋪嚟嘅，咁我曾經都喺涼茶鋪做過嘅，協咗一個本地嘅家族生意同一個全球最大嘅飲品集團係合作嚇，咁跟住又最後又去咗大學啦，跟住就而家去到科學園，咁啊經歷唔同嘅，仲有啲中間冇講噶啦，其實仲有啲中間比較短期，咁啊自己跨咗大界別，咁所以睇嘅嘢可能會比較宏觀啲同闊啲啦嚇咁。或者我再講一講，因為科學園頭先都講啦，我哋係擺人才喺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咁我哋點樣去培訓人才呢？我哋通過幾個唔同方法，但係有一樣嘢呢，我哋係好重要、好強調一點 ，which 其實係都對應翻今日嘅主題。你見到有隻字喺中間第二行啊，細粒啲嘅，但係叫 experiential approach， 一個叫做體驗式或者實驗式嘅方法嚇，因為科學園嗱，坦白講，科學園唔係一個學校，唔係大學，唔係中學，唔係小學，我哋係一個社區。我哋園區裏邊咧嚇有2000幾間科創公司，由好細嘅1、2間嘅小型企業，去到上市公司，去到獨角獸。大家可能有聽過叫 Lalamove 啦，或者係商湯科技啦，啲上市公司或者獨角獸都喺科學園裏邊。我哋有好多呢啲企業，咁呢啲企業全部都係由人去建立出嚟嘅，佢哋都係人才，而佢哋為咗未來嘅發展都需要更多嘅人才。咁我哋點樣能夠喺科學園呢度裏邊？我唔係學校，但係我能夠可以培育到人才。我哋用一個就係叫做 experiential approach 嚇。咁我哋有呢幾大類啦，一個叫做體驗式嘅學習啦嚇。中間我一陣會再講嘅就係一個叫做 ideation program，就係一啲funding嚟嘅。我哋通過點樣培育下一代嘅人才，一個 innovators 啦。最後一個係叫 Tech-a-thon， 一個比賽嚟嘅。一個比賽嘅平台，我哋通過比賽平台去培育下一代嘅創業家或者創新者。咁講少少呢個experiential learning。咁 experiential learning 咧，其實喺科學園裏邊頭先講，我哋有2000幾間公司，佢哋好需要學求人才嘅，同埋佢哋有好多乜嘢咧，就係 real life case 啊。頭先講者都講，你點樣可以更好咁學習？譬如你要做一個創新者同創業者，你必須理解社會發生緊咩事？現實世界行業各行各業發生緊乜嘢？需要啲乜嘢？咁佢嘅 learning 係咪能夠只係喺個課堂咧？係唔可能嘅。所以我哋必須成日強調就係喺課堂以外，你點樣能夠俾學生接觸到個現實世界？咁而喺科學園，我2000幾間公司，佢哋有大量呢啲咁嘅 real life pain points、problem statement 同埋一啲嘅項目。就通過我哋點樣去同學校去連接。咁過去幾年呢，我哋都做咗一啲叫 project-based learning 嚇。咁嗰啲 project 係可以係無論佢係technology 嘅，係科技性嘅，係一啲商業性嘅、市場嘅，關於設計嘅，無論佢係一個學期嘅、跨學年嘅。咁我哋咧就同不同嘅大學嘅faculty 一啲教授同一齊合作，阿 Joseph 都係其中一位，一齊合作，我哋就 connect 教授同埋大學嘅學生同我哋嘅科學園裏邊嘅公司同企業一齊合作去做一啲項目。咁呢度有少少嘅項目嘅例子，咁我唔多講啦嚇。咁有好多唔同嘅個案咧，喺過去幾年，咁我哋基本上同全香港所有大專院校咧都有呢一類型嘅合作嘅，港大啊、中大啊，以至去到一個比較係即係唔係8大資助院校，我哋都有合作嚇。咁科學園亦都係一個中立嘅平台啦，我哋亦都唔會話有講得俗啲叫大細超啦。
咁我哋都係好平均咁對待每一間嘅大專院校啦。咁我哋一齊合作。咁過去3年度咧，直至今年嘅3月咧，其實我哋已經成功咁係 connect 咗 match 咗260幾個項目嚇。咁去到而家應該係超過300個項目，亦都培育咗超過1000個學生，通過呢一種嘅實驗式嘅項目教育啊。咁而我哋今年開始咧，除咗係本地嘅人才咧，我哋開始將呢一樣嘢咧係拓展到海外。我哋一啲海外嘅合作伙伴喺澳洲、新加坡同埋英國嘅我哋嘅大學嘅 partner， 佢哋嘅學生都參與落嚟嚇。咁因為香港特區政府都成日話我要去叫搶人才或者輸入人才啦，更多嘅人才啦，我哋點樣培育呢？咁我哋有啲例子啦，譬如呢度係澳洲嘅紐卡素大學，佢哋有30幾位學生咧，就喺今年暑假咧嚟咗香港科學園6個星期。咁我哋就將同佢哋咧 match 咗5間嘅初創公司咧，就係一啲實質嘅項目，讓佢哋喺呢6個星期咧有個 learning， 最後佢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咁呢度有少少唔好。算，有個播到喎，唔播啦，時間關係，係，播埋啊，播唔播啊？有冇時間啊？好似冇乜時間喎，9分鐘，唔好播住啦，大家一陣有興趣先再睇啦，係啦，咁我哋有同紐卡素大學啦，咁而家我哋都同緊新加坡嘅即係 SMU 合作。咁佢哋有兩批學生就幫我哋啲初創又係做緊一啲項目。咁我哋而家咧最新咧就係同緊UCL 英國就傾緊一個合作。咁呢個咧就純 online 嘅，係啦。咁佢哋就會有一班係 data analytics 嘅學生咧，就會幫我哋啲園區公司咧，針對一啲真係會有大數據嘅即係初創咧，係做一啲項目。咁我哋而家亦都同佢哋係傾緊落實呢一個合作嘅。好，咁除咗 project-based learning 咧，當然有更加多係一啲實習啦。即係我哋有園區公司，我哋每一年咧喺暑假，尤其暑假咧，我哋 welcome 超過幾百個唔同嚟自世界各地嘅，唔一定就係香港嘅學生咧嚟我哋園區咁多間公司咧係實習，由6個星期以至去到6個月。我哋都能夠提供唔同嘅實習嘅機會俾啲同學，佢哋真係落到去唔同嘅公司，落到去我哋園區度咧，係去協助園區公司一路嘅工作上面去學習呢一樣。咁另外最新一樣嘢咧，我哋開始再發展一樣叫 Talent Foundry 啦。咁其實個意義係乜嘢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喺個畢業生當佢畢業進入職場中間咧，其實都仲有個 gap 嘅，喺個 skills 裏邊同埋嗰個 knowledge 裏邊。咁我哋點樣去 bridge 個 gap 咧？我哋希望就係 bring in 到一啲真係企業能夠去喺佢未畢業前咧，已經係有一啲嘅真係嘅training 俾佢哋嚇。譬如我哋會邀請一啲企業去真係去 train 佢哋啦。咁中間嘅過程喺佢畢業前嗰一年，可能有100個小時嘅 commitment 俾翻個學生，等佢喺個 training 當中需要去能夠接收到一啲由企業俾佢嘅一啲嘅培訓，讓呢個嘅 gap 咧會可以縮短。咁呢個我唔多講個細節啦咁或者呢個講多少少，因為呢個頭先阿 Joseph 幫我賣咗廣告，就係呢個就比較多少少資源啦。咁咧其實就係科學園咧，我哋有一個 program 叫 Ideation。咁咧頭先亦都回應頭先個問題，係咪大家需要鼓勵同學係咪要輟學去創業咧？其實有一個方法嘅，就係可以兩全其美，就係一路讀書一路創業，就可以申請我哋呢個 program 啦。因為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咧只要係18歲以上持有香港特區身份證嘅年青人啦，或者一個成人啦無論你在學或者係在職，你都可以申請嘅。我哋冇老年嘅
總之任何人都係申請嘅。咁無論你係在學也好 ，final year 啊、year 3啊、year 2啊咁只要你申請成功咧，你係可以得到不超過10萬蚊港紙嘅資助，喺12個月裏邊將你嘅 idea 能夠有機會第一去驗證個市場啦，第二有機會轉化成一個可能嘅 prototype 啦。以至去到12個月後咧，有機會再進一步申請進入科學園嘅孵化階段，一個叫做正式嘅培育計劃。咁嗰個培育計劃咧就係3年，總共有不超過130萬嘅資助。如果係一啲涉及到生物科技咧，就4年去到600萬嘅資助。咁所以咧，即係回應頭先嘅問題，其實可以兩全其美嘅，可以一路學習，一路創業。咁我哋亦都有一啲 program， 其實亦都係 in fact 咧想 address 呢一樣嘢嘅。咁呢個 ideation program 咧，我哋同好多大專院校一齊合作嘅，就係因為一樣咁樣，我哋希望培育更加多，無論係 young graduate 或者 soon to be graduate， 或者係年青嘅校友，佢有一啲嘅創業嘅想法，或者一啲項目或者一個實驗室裏邊出嚟嘅一啲創新嘅科技，點樣進入科學園？咁我哋過去幾年咧，係每年大概有成800個團隊嘅，當中有接近一半咧係嚟自各間大專院校。咁我哋亦都有同好多唔同嘅機構合作啦，包括Google 啊、AWS 啊，或者係啲啲投資者。咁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咧，其實另外一個回應所謂兩全其美，我哋就係喺2年前，我哋想針對一班年青人，佢如果在學，佢已經去到 final year， 佢面對未來嗰個嘅選擇，佢畢業之後究竟點呢？佢係要去就業揾工啊，去升學啊，定係會唔會仲有一條第3條跑道可以俾佢呢？所以我哋就推出咗一個計劃叫 Tech FYP Tech Final Year Project， 即係畢業項目，就係佢哋可以用佢嘅畢業項目，如果係牽涉到 STEM 或者係即係科技咧，佢可以嚟申請頭先所講嘅 program 嗰個 funding， 變咗喺佢最後嗰年咧，佢可以一路上堂，一路做佢嘅項目，亦都同時間準備佢畢業後有機會就創業，有自己嘅公司進入科學園。呢個就係我哋幾年前一路開始做緊，喺培育年青人裏邊，我哋比提供更加多嘅實驗式嘅教育。咁好快講埋啦，呢個係Techathon 一個競賽一個比賽平台。今年係10週年㗎啦。咁10年前咧，其實就係小弟喺理工大學同埋呢一個科學園咧共同創辦嘅嚇。咁呢個就係去到第9屆啦嚇。第9屆過去咁多年咧，已經培育咗超過7000個年青嘅學生同埋參加者。總共有2000幾個嘅即係創業嘅項目啦嚇。都係唔播啦嚇，時間關係。跨界別跨院校呢個就係真正跨院校啦。頭先所講Green Prize 嘅例子有港大同埋恒大，其實我哋亦都係希望借助呢個平台咧，能夠真正達至跨院校嘅團隊嘅組合嚇。因為喺呢個平台上面，我哋係可以連結所有大專院校嘅15間大高等院校都係我哋嘅合作伙伴，一齊合辦嘅。咁喺2年前，我哋亦都將呢個項目咧，呢個競賽咧係推廣到海外。咁今年咧，我哋總共有26個海外嘅合作伙伴係一齊參與，嚟自各個唔同嘅地區。咁呢個唔多講，因為都呢個係海外啦。我哋引進好多海外嘅人才同埋即係初創嚟香港啦，包括東南亞、內地啦、台灣啦、澳洲啦、美國啦。咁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好得意嘅例子喺度，通過我哋澳門嘅合作伙伴引進一啲葡語系嘅人才同埋啲初創嚟香港啦。咁嚟到香港參加比賽，唔係淨係參加完比賽係走嘅。其實佢哋參加完比賽咧，有相當一部分咧，佢哋會落地嘅。我哋亦都俾落地嘅平台，佢可以成立。佢哋呢啲全部已經成立咗香港公司咧，就會繼續喺科學園係即係幫助佢繼續孵化嚇。咁呢個係咯，裏邊嘅 journey 啦。咁我呢啲唔多講。咁其中我哋嘅評分標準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部分，亦都係睇佢哋嗰個 social 同埋 community impact 嘅。
係啦。咁呢個唔講啦，因為呢個係一啲好特別嘅 program 係俾教授嘅嚇。我諗最後講一兩句啦，俾我拋一兩句書包，因為之前嗰啲全部都係啲學校，唔係即係工作上面嘅拋一兩句書包。雖然我唔係教授啊，Joseph 係教授，但係因為我想講回應今日個主題咧，講問題點樣解決難題嘅創變力嚇。咁其實好好嘅一個題目，因為講創新啦，大家頭先成日講創新，變係一樣好緊要嘅嘢。變係咩咧？有兩種嘅 change maker 就係第一，你要改變現狀啊！你點樣能夠改變個現狀咧？你點樣能夠揾到一個問題嘅核心，跟住創新改變而家現狀？咁呢個叫創變。但係變化咧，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因為跟住落嚟就不斷會改變嘅，市場會改變，科技會改變，社會會改變，人嘅口味會改變 ，preference 會改變。你點樣喺個後端一路行嘅嗰個旅程裏邊咧，不斷回應翻個變化，呢個都係一個變嘅其中一樣嘢。所以你點樣係能夠更好咁洞悉到嗰個變化，亦都係好緊要嘅呢個能力。咁第三個難題啊，咁其實呢度咧講 design thinking 就阿 Joseph 係專家，所以我就唔多講。反而我就想講咧，其實問題嘅本質咧好簡單嘅啫。其實大家成日講問題咧，最重要係咩咧？係小學老師都會成日教嘅，就係你點樣識問問題。即係你用晒呢幾個 when、who、where、why、how、what 就其實可能已經解決晒㗎啦。即係解決晒嘅意思就係當然你要用對眼睇，用口去問，但係只要你識得去問問題咧，你就點樣去好好咁 define 到嗰個問題嘅核心，以至點樣 define 到你嗰個創新能夠好好咁回應到個問題咯嚇。咁我少少嘅分享，仲有最後一樣嘢冇喺個 slide 嘅，因為頭先講者 inspire 我有一句説話就係有一年我去美國上堂，咁係一個 entrepreneurship 嘅 school 嘅，咁其中佢哋一個 motto 啦，或者一個好重要嘅口號叫 Action Trumps Everything。如果係中文就係話執行動係大於一切。呢個係應用喺所有創業同創新，就係你唔行動，淨係講係冇用嘅。正如我同每一個我去課堂同學生講都好啦，你喺個課堂裏邊聽我講冇用嘅，你必須走出去喺個社會上，喺個出面嘅世界上面去揾到問題，再揾你個答案嚇。咁多謝大家。好，非常多謝 Raymond， 我哋又傾一傾。咁咧就呢度即刻有條問題幾好嘅，我覺得。咁啊呢位朋友可能都係 non-science， 我都係 non-science 嘅。non-science 背景人咧係點樣可以投入科技創新？有冇啲其實係有冇 criteria 一定要係科技 background？ 冇嘅喎。我個 team 不如講下，而家我個 team 下邊咧，好似淨係得我係讀 engineering 同 science。我同事有讀咩咧？我個同事有讀社工啦。有讀hotel management 啦，讀社工都可以。係啊，有讀sociology 啦，當然有讀 business 啦，有讀好多不同範疇嘅嘢嘅。就算喺我個 team 下邊喺科學園裏邊工作，咁至於你話係做初創，其實初創咧，我哋成日講你需要有一個都係跨界別嘅團隊嘅。你唔應該所有人全部都係識科技，全部人都係講科技咧，咁嗰個 team 咧都大部分時間都冇運行啊，都冇乜成功嘅方法㗎嚇。因為你需要有一個multidisciplinary 同埋一個跨界別嘅團隊，你有人識做科技嘅，有人識搞生意嘅，識商業嘅，識財務嘅，識設計嘅。如果你係一個產品，你必須喺各個方面都有唔同嘅人才一齊先可以做到一個即係 more comprehensive 嘅一個生意咯。所以你話係咪冇 science 嘅 background 就唔可以咧？絕對唔係咯。咁至於你話點樣去學咧？咁其實而家
大量嗱，我哋科學園都會有一啲培訓啦。譬如頭先講，你參加Techathon，其實裏邊有好多嘅 training 嘅嚇，有唔同嘅 training。嚟緊下個禮拜五，我哋同 AWS 亦都有個workshop。咁啊 AWS 嘅同事亦都會介紹佢哋 AWS 嘅工具咁有 workshop 啦。咁而家亦都好多嘅網上嘅資源啦，好多 AI 嘅 training 啦 ，Coursera 啦，其實有好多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係 equip 自己喺呢一方面嘅知識咯。好，大家有冇嘢問 Raymond？ 咦，有 Albert。你知道 Albert 一陣間我都要問你嘢㗎，不如你乘機你好熟講埋啦。㗎喎，你仲有嘢問？咁啊，大家介紹下Raymond 介紹下自己先，因為咧呢度咧有位好好嘅 entrepreneur 咧，就係叫做 Albert Hour。喂，得唔得？如果唔係，你上埋嚟啦。5號。好，咁就多謝咁多位講者分享啦。咁其實大家都會講咗好多做 entrepreneurship 好多 hardware skill， 即係點樣去學唔同嘅技巧去做 design thinking。咁其實即係一個 entrepreneur， 就算樓下做茶餐廳又好，做任何小生意都好，其實最難就係個 mindset 同埋個 execution。其實我好想問咧，其實喺呢一方面咧，係點樣可以去令到啲同學又好，或者係 even 唔係同學都好，而家我哋出嚟嘅人都好，係點樣可以知道喂，我係有冇咁嘅 readiness 去做呢個 entrepreneurship 咧？即係我20年前咧，我已經做第一檔生意嘅。咁其實嗰陣時咧，第一樣嘢就係我媽都唔知我做咩叫做生意。咁所以而家其實已經好好啦，起碼好多家長啊，好多嘢都知道。咦，原來做生意唔係一啲即係好神秘嘅嘢嘅，或者係做一啲 tech 嘅係好神秘嘅第一樣嘢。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喺由家長嗰方面咧，去即係同佢分享，其實呢一樣嘢一個改變啦。第二樣嘢就係點樣去令到真係個即係 entrepreneurship 個 execution 能力呢樣嘢係做得更加好咯。你自己嘅經驗咧，我唔使 Raymond 答字，你不如話俾我哋呢度嘅參加嘅朋友聽啦。其實 Albert 而家嗰個公司咧係做咩咧？一兩句，我覺得你係好勁嘅。其實我而家係我哋用緊design 同埋 technology 啦，去點樣令到藥物嘅資訊咧更加可以公平性咧，俾到一啲少數族裔啊照顧者，去容易得到啲資訊，然後去照顧自己。咁呢個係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咁而家嚟緊社區藥房啊，好多都用緊我哋系統去做呢個服務咁樣咯。係啊 Albert 好好嘅咧，就係佢會睇到咧一啲嘅傭工也好，姐姐也好，或者係一啲南亞裔嘅朋友也好咧，佢哋都真係需要額外嘅知識，先至可以 make sure 咧係可以即係你好一大包藥物有幾款咁咧係食得啱啊！咁呢個就係我問多你一句 Albert， 然後我再交俾 Raymond 啦。就係阿 Joseph 一開始咧就話 entrepreneur 咧係要有一種咧嗰種嘅即係雙眼發光啦，有火㗎啦，然後跟住話咦，我睇到呢個問題，咦冇人喺度回應緊喎，咦我係咪我 ？Maybe it's me 啊！我哋就係你係可以去解決呢個問題，係即係好似呢個汪濤可以去設計嗰個無人機咁樣。我諗entrepreneurship 就係好似一個science and art， 即係好似好陰陽。你要有個 soft skill， 亦都要有個 hard skill， 你先至可以點樣去 execute 晒呢樣嘢。即係咁講啊，你諗下啊，假如個 project 好好啊，但係你原來下個月你個 bank account 冇糧出俾啲同事嘅話，你點算好？你有個 solution 有幾好都冇用。再諗下啊，原來下個禮拜已經有第二個 competitor， 原來半價出嚟殺你個 market 嘅，你點算好咧？呢啲其實係好多 execution 嘅能力，唔單止個 solution technology 嘅嘢去面對，咁係好多 strategy 同埋你點樣去有個韌性去做嗰件事咯 execution 嚇。我就係想你講多啲，等 Raymond 可以回應係點樣可以呢啲嘅 soft skills、啲 resilience、強大嘅心臟去面對種種嘅呢啲嘅危機嘅挑戰等等。其實咧，我想講咧。即係成日講 entrepreneurship 啊，或者 entrepreneurship education 咧，咁頭先 Marco 提過少少嘅。咁 entrepreneurship 係咪一定要做生意咧？即係大家你覺得咧，即係成日係咪 entrepreneurship 就係等於做生意啊？係咪啊？即係大家都覺得未必係。咁其實
我哋講 entrepreneurship，尤其喺學校裏邊 education， 我哋都唔係話叫大家去創業嘅，係咪？咁如果唔係冇人打工啦，個個都做老細啦，係嘛？咁都會其實跟我哋以往嘅經驗，可能睇到都係 80-20， 可能係大概 20%，perhaps 可能 less than 20%。我諗香港應該係 less 添 less than 20% 會係真係會去創業嘅嚇，其他大部分都唔會選擇去創業。但係咪代表你唔需要知道同學識有一個咁嘅 mindset 咧？又唔係噶嘛。所以點解要喺中學開始？點解要喺大學開始？嚇，點解要喺科學園我哋提供一啲嘅所謂 experiential learning 俾大家？其實呢個 training 就係讓大家最終呢個思維係點樣去，仍然都係話我無論你創業與否，嗰個創業真係創一個 business， 或者係未來你嘅工作都好，你點樣去解決問題啊嘛？你點樣去有個創新嘅諗法同思維去解決一啲問題，無論係社會問題、行業問題，或者將來喺公司裏邊嘅一個問題。咁呢個係一個 training 俾大家嚇。咁而呢個 training 你有一個 mindset， 你都係要有行動㗎嘛。即係無論係你真係去創業嗱，亦都係頭先阿 Joseph 講嘅一個問題啦。科學園提供好多資源，好多 incubator 提到好多資源，但係嗰個作為一個創業嘅人，自己都要去 take initiative 嘅。如果唔係嘅話，咁點解自己即係你都要有個 drive 去 drive 自己咯？啊，個 drive 同個 action 係真係好緊要。咁但係呢樣嘢係與生俱來啊，定係真係你去上完科學園一個 course 咧，係會提升咗你真係執行能力咧？咁我哋其實係有好多嘢係可以傾。我想問咧，在座咧都應該有好多人創過業嘅，好短嘅分享會唔會講下？因為呢個咧我係真係其實冇諗過嘅，但係頭先阿 Raymond 同埋 Albert 講咗之後咧，我發覺我哋可以真係有啲咁多分享，我哋先進入我哋一啲嘅討論嘅環節。同埋我希望咧大家如果唔介意嘅咧，大會話有個 short break， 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大家想留低，我哋一氣呵成做埋呢個討論嘅話呢，我哋可以 casual 啲個 break， 或者唔使 break 得唔得啊？或者係歇一歇，乜一 break 咧全部人走晒咁點算呢？咁樣，但係大家唔會㗎係咪？即係我哋短啲嘅一個討論呢，我哋就可以早啲咧。本來話5點先完，但唔使啊，唔使咁耐啊。我哋傾一陣，但係我覺得係有必要呢，我哋圍幾個圓圈咁去傾嘅。咁啊，但係圍幾個圓圈之前呢，同埋傾乜呢？我想問下在場呢，就算係內地嘅朋友、香港嘅朋友、做緊 NGO 嘅朋友，其實你哋都係創業者嚟㗎。後邊有小雨舉得手，哇，好啊！呢位係喺天水圍做社工嘅，因為我識佢嘅。好尷尬。我冇啊，因為我覺得頭先因為有提到社福教育界，即係佢跌咗入教育界之後就冇乜 reach out 過其他嘢。我懷疑社工都係嘅，即係我係社工嚟啦。咁但係我估我唔知我叫唔叫創業啦，即係我打住工去創造一啲 project 出嚟啦。咁但係我覺得，譬如我喺社福界見到就係有啲創新係被 curate 嘅，即係譬如馬會有個啲社工嘅一啲培訓啊咁樣，或者係有唔同嘅 project 嘅新開始啊咁。但係我估我都做咗10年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啦。咁但係我估係我成日會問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係一個有資助嘅下啦嘅一個工作啦。咁我成日會問如果冇 funding，我會唔會繼續做嗰件事咧？即係如果個 funding 完咗，我哋會點樣其實繼續 sustain 到落去？而嗰樣嘢係有佢嘅運作嘅模式，嗰樣嘢先係真係一個 last long 都係你最好 urge 嘅做嘅嘢嚟㗎嘛。咁我覺得個問題就係我哋喺有 funding之下，點樣去研發一個冇 funding，我哋都繼續運作到嘅可能性咧？無論係做生意、做教育、做咩，甚至你可能嚟緊個 funding 完咗冇糧出，你有冇諗到辦法可以令自己出到糧咧？咁樣咁呢個係我做咗咁，當然未都係一個。其實呢個唔係淨係社會創業諗緊嘅，其實應該問 Raymond 咧，好多喺科學園嗰啲咧
第一期嘅funding冇咗之後，係咪都會消失？所以呢啲就係我諗，可能都要唔同嘅界別都可以有啲大家傾下啦。咁我就努力過一段時間，又未好成功啦。咁但係仲未死咁樣存在咁嘅狀態。係你有個 NGO 喺後邊即係撐住嘅。多謝機構。OK。即係其實係有個好處，就有個大 NGO 啦。真係我哋其實好多時做社會創業，係咪真係funding主導？但係咪 passion 主導？係咪需求主導？其實呢個自己都要諗下嘅。但係關於失敗呢樣嘢，冇晒funding呢樣嘢，我覺得 Raymond 都可以簡單回應下。我諗講一樣嘢先。頭先講話提咗一個好好 point， 一個叫內部創業嘅 entrepreneur 嚇。咁啊頭先各位同事就可能都係 entrepreneur， 因為喺個 NGO 嘅機構有 funding 一個比較 control environment 去創業。其實我都話自己係 entrepreneur， 因為都係喺科學園啊，或者以前喺理工大學啊，都係不斷地去做好多創新嘅項目嚇。咁頭回應翻啦，即係如果你話一個項目去到一個階段行唔到落去，咁點呢？其實如果我哋真係喺科學園嘅角度呢，我哋成日都話 fail fast。你失敗唔緊要嘅，創業成日都話失敗。你成功嘅創業家，你問佢10個，仲有10個都唔會第一次成功噶啦，一定係有經歷好多好多唔同 iterative， 好多唔同嘅失敗、唔同嘅嘗試，先至有機會揾到一次係成功嘅。咁所以失敗唔緊要，你點樣學習啫？嗰個學習反而最緊要。而你學習嘅最好呢，就係所謂 fail fast 咧，唔好不斷，如果你明知都死啊，明知都會失敗噶啦，再不斷堅持，你耗費嘅就係時間資源。咁反而係早啲 conclude， 早啲學習，然後早啲去，我哋成日講 pivot 啦，嗰個都係變嘅一種啊。我哋嘅變就係我哋回應翻我哋之前發現原來唔合適嘅，可能我哋無論係嗰個問題嘅聚焦唔清晰，或者嗰個solution 係未有一個具體嘅market， 咁我哋都係回應翻以前我哋嘅一啲嘅自己未有一個好足夠透徹嘅諗法，然後跟住去變化，咁然後再去嘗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iterative 嘅方法，令到有機會喺未來可以揾到一個啱嘅成功嘅方向咯。即係其實聽創業嘅人講咧，其實嗰種 iterative 即係迭代咧，我諗喺好多個行業其實係冇呢個詞，或者係冇呢種嘅精神。譬如我唔知咧，小於社工界或者係我熟悉啲嘅教育界，因為大家都係做 PIE 噶嘛，即係 planning implementation， 然後就 evaluation 噶啦嘛。咁點樣叫迭代咧？咁就係你喺中間嗰度咧嘅 implementation 係永不止息嘅，即係做完又做，唔得嘅繼續做，唔得嘅繼續做，唔得嘅繼續做，同我哋而家嘅 project base 嘅 mindset 咧係完全不同嘅。你係揸住呢個 idea 咧，係一路 develop 落去。好，我係真係想，如果大家唔介意嘅咧，其實係或者我哋工作人員可以幫手攞啲 drinks 入嚟，等大家可以享用下。但係我好想分3個組，因為呢度人唔係太多。我哋分3個組，我哋傾3個問題。我第一咧係睇到咧，呢度有個問題，我覺得好好，雖然好闊啊，就係話我哋每一個人咧點樣去揾到自己喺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嘅角色咧咁樣。哇！呢題問題哇大到咧 ，How do we find our roles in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咁我亦都希望咧3位講者咧，你哋 volunteer 自己邊個好想即係 start 一個 circle 咧？係傾呢個議題，其實呢個議題 you can talk about anything under the sun， 啱唔啱？即係每個人嘅角色，譬如在座係教育界嘅，大家嘅角色係乜嘢咁樣？咁另外咧，我亦都係睇到咧係有個本來係想問 Joseph 嘅，就係同大學生嘅接觸裏邊咧，其實係點樣嘅思維、點樣嘅能力要提升？呢個亦都係回應緊 Albert 講嘅嗰種嘅 mindset。其實我哋而家嘅大學生咧，特別係喺一個催谷式嘅教育出嚟嘅一啲中學生升到上去大學，佢哋係咪真係或者缺乏某一種思維或者某一種嘅能力咧？咁 Joseph
特別提過佢個 School of Innovation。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而家喺香港大學有一個叫 School of Innovation， 唔係隸屬於任何嘅咩工程學院啊，甚至乎經管學院，應該唔係嘅係嘛？係自己一個 School of Innovation， 佢唔會有好多嘅有好多嘅即係 textbook 真係要睇，但係其實全部都係 PBL 嚟嘅。而喺呢個 PBL 裏邊呢，係啲學生係要不斷咁去解決問題，要去睇唔同嘅書，要去做唔同嘅嘢，要去做唔同嘅 group work。咁啊 Joseph 亦都可以係，如果你 take up 呢條問題嘅話呢，呢題都係可以 Joseph 做翻咧，係點樣可以喺呢個成個創新嘅歷程裏邊呢，係邊一啲思維、邊啲能力要提升，再加埋呢個 School of Innovation 係可以做啲乜咁啊？呢個可能交俾 Joseph 去傾。咁另外呢，就係第三條問題呢，我想而家大家即直提出嚟好唔好啊？咁啊 Raymond， 你可唔可以傾下每個人嘅角色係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呢個夠大家傾㗎啦，應該都可以。咁啊，有冇人想阿 Marco 去傾啲乜嘢？係請講。最幫住啲學生去成長，其實係啲父母嘅 mindset。父母 OK， 哇！呢個真係有排講。好，因為我講多少少，因為我見過一個細路仔，佢7歲，佢出咗一本書，係7歲嘅企業家，佢真係同媽媽咧開咗一個公司，但唔係空殼公司嚟嘅，而係咧佢真係做咗4個 project， 係跨國嘅。咁當然啦，佢媽媽係一個好開通嘅人。咁佢個小朋友我見過佢，亦都同佢做過 MC 喺一個活動裏面。佢諗嘢咧係好 direct 嘅，係啦。咁係啦，就係點樣去幫？即係我覺得父母嗰個 mindset， 如果能夠開通啲，其實係幫到啲細路仔咯。冇話大學啦，7歲都可以做到一個企業家，做4個跨國嘅 project。好，父母係咪一個 blockage， 定係唔係嚟嘅咧？定係根本就係一個 excuse 嚟嘅咧？咁如果係咁，老師或者考試啊，諸如此類，都係可能係一個 blockage 係嘛？阿 Marco 做呢個幾好啊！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嘅人呢？有唔同嘅問題想提出。如果冇嘅話，就係呢3個問題啦。我哋呢個 World Cafe 係越嚟越簡單，同埋我覺得咧，大家係即係去入組咧，係 Albert。我想 Marco 再補充下咧，我見到 encourage 咧，多啲人咧唔好讀 medical school 咧，唔好做 entrepreneurship 啊。點解係要 Marco 傾？唔係，即係我諗咧，阿 Albert 係咪諗緊？如果係精英主義嚟講咧，如果你入去一間名校咧，你問嗰個年青人：咦，你揀咗科未啊？揀咗啦，都係嗰啲神科啦。咁我最近咧都同 Marco 一齊入佢一間名校咧，咩神科啊？醫生，仲有咧 law， 仲有咧 global business， 仲有咧。有個人話讀 data 嘅 AI and data 但係嗰個好似都麻麻地，都唔夠 global business 咁勁。咁我成個名校，我話淨係呢啲科先叫神科咩？咁其實係狹窄咗啲嘅，因為我諗喺其他嘅國家城市咧，或者喺內地咧，有冇朋友內地嚟啊？內地嘅朋友，你們的這個年輕人選科呢，是不是最困難進入的應該是什麼科？其實都佢哋唔知道，我哋一陣 Google 下，問下 DeepSeek 先。好嗱，嗰個處理就係咁。我希望咧，新聞嘅工作人員咧，睇下有冇啲一啲 drinks 啊，或者係可以攞入嚟。我哋做3個圓圈好冇？啲凳要喐嘅。第一咧就係我請 Joseph 喺翻中間。Joseph 係講一啲思維能力，Joseph 可以拉張凳喺呢個中間。邊個想同 Joseph 咧？你自己連人帶椅就搬過嚟同 Joseph 傾，圍一個圓圈，越緊密越好。阿 Marco 咧就已經去到我嘅左手邊 ，Marco 拉張凳喺嗰邊嘅中間，然後咧大家係圍一個圓圈，然後跟住咧 Raymond 咧就自己已經好開心地咧已經移咗張凳咧喺呢度。係啦，大家上嚟前邊，唔夠凳嘅話呢，請大家幫手移啲凳，同埋大家整到個圓圈細啲、緊密啲。
嗱，呢個係大家互動討論嘅時間啊！我希望呢，我哋呢個新嘅方法喺呢個社企民間高峰會呢，係真係日後都可以落實呢，就靠大家有冇一啲嘅諗法，大家呢係真係可以係明年我哋都可以繼續咁樣嘅討論。嗱，我再講一次啦，我哋Professor Joseph Chan 呢就會傾大學生嘅思維同嘅能力，再加上佢嘅 School of Innovation。然後 Marco 咧，Albert 都去埋嗰邊啦，多謝 Albert 嚇，就係會講家長嘅 mindset 同埋咧點解我哋咁 fix 喺一啲神科嗰度咧？咁呢個問題。然後跟住 Raymond 咧就講下我哋每個人喺呢個創業創新嘅領域，我哋都可以扮演咩角色？好啦，多謝三位講者，我哋俾啲飲品俾啲三位講者，同埋睇下仲有啲咩嘅朋友可以一路享用飲品，希望大家可以喺呢個討論，我希望呢個討論其實唔會太長㗎。嗱，我建議呢，我哋喺呢個 World Cafe 仲有一個玩法㗎，各位嚟聽住先。如果你發覺我都聽得差不多啦，可以轉組嘅，但係你靜靜地離開你個組，轉去另外一個組係絕對可以嘅。O 唔 OK？ 咁呢就變咗一路轉來轉去嘅時候呢，我希望大家都或者係可以聽到兩組嘅討論，好嘛？咁呢就大家可以介紹晒之後呢，互相介紹下。咦，去晒邊度啊？嗰邊去晒邊度啊？我去洗手間就 OK。好。咁嗱，如果大家需要去洗手間呢，亦都可以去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呢，其實就大家可以各適其適，我亦都會咧係開始 join 一啲唔同嘅小組，我自己都會一齊參與。好多謝大家先。OK。首先我好想多謝咧，其實大家真係傾到好。其實我加入咗兩組，咁咧就我希望大家都有啲得着，攞到啲嘢走，唔係淨係傾閒偈。咁嚟到呢度呢，應該係結束同埋尾聲嘅。咁但係呢，我覺得呢係需要呢，係我哋係 conclude 一下呢。其實我哋喺呢一節裏邊個幾兩個鐘裏邊咧，聽到啲乜嘢？咁同埋呢係大家係大家唔好即係啦，一陣 share 微信啊。之前呢，我哋都可以做啲 conclusion。我由 Marco 開始好唔好？我希望呢，其實 speakers 呢聽到咁多，其實可唔可以講一兩個 point？你覺得俾我哋呢度所有嘅朋友都可以聽到，同埋或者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身位，有唔同嘅崗位咧，係可以作出回應嘅。咁首先係 Marco 啊，大家聽聽喎。好，咁咧我諗我哋呢一組裏邊咧，有嚟自學界嘅代表啦，亦都有嚟自其他唔同界別嘅，即係有啲係創業家啦，有啲可能係咁搞笑，OK。好，咁我諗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嘅討論裏邊，都好豐富嘅。咁但係我諗我哋其實好 align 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嘢係嘗試去重新定義喺呢個年代我哋嘅成功係啲乜嘢？係咪就係即係神科揾好工？但係我諗我哋就係覺得唔係啦，唔淨止係咁樣。咁但係家長或者大人嘅角色可以係點樣？而我哋諗到一個即係再延伸討論就係其實喺生涯探索、生涯規劃裏邊，我哋點樣可以讓到更加多人可以去分享佢哋失敗嘅經驗？其實唔係淨係成功先要被唱頌嘅，其實一啲so-called 創業失敗，其實佢哋嘅路又係點行嘅？咁我諗俾到年青人佢睇到其實唔同可能性咧，呢個係我哋可以嚟緊會再去俾到更加多唔同 experience 學生嘅位咯。係。好多謝 Marco。Joseph 咧，你有冇俾個咪俾 Joseph？Thank you。我簡單總結下我哋呢邊嘅討論啦。我哋其實就係講，無論係中學生、大學生，到底需要點去培養佢哋。頭先有一個字眼就出咗嚟，一個真嘅教育。乜嘢係一個真嘅教育？咁當然就係要從個心出發，要真係識得去問問題，識得唔係淨係去答一個答案，而係有個過程，點樣將唔同嘅問題、唔同項目一路可以推展，而當中亦都有佢一個反映翻，就係唔係純係話要 hard skills，hard skills 可能好容易會俾 AI 可以取代。咁點樣真係即係呢個雖然過去好多年都講咗好多，就係個 soft skills 點樣可以推動出嚟，而 soft skills 而家俾
以前就更加重要。咁而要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可能我哋亦都可以更加同外邊學校外邊唔同嘅產業行業去接軌，一齊去推動嘅時候呢，就更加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而呢個效果，相信就可以無論係一個唔同方面嘅創新或者社會企業都可以受益咯。呢個就係我哋呢邊嘅討論。多謝晒 Joseph。咁 Raymond 呢？你有冇咪啊？係有，後邊即刻俾你。綁住好。冇調轉點啊？係 hello， 咁我諗我哋呢組就討論，即係頭先個題目好闊啦，咩roles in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咁其實我哋都有大家介紹咗，因為嚟自好多唔同嘅背景啦、唔同嘅地區啦，咁大家其實都話喺每個崗位上面，大家都會係有創新，自己都係一個 innovator，自己都係一個 entrepreneur， 無論係可能做緊一啲係 connecting 嘅 connection， 一啲 enabler， 一啲係傳播者，大家都係喺個各自唔同嘅單位同崗位上面去做創新，同埋即係無論係 entrepreneurship 定 entrepreneurship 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咧，啱啱頭先阿 Ada 坐落嚟嘅時候，又再 spark 咗另一個討論，就係咁究竟我哋咁多嘅嚟自唔同界別、唔同崗位嘅創新者、創業者，能唔能夠可以聚埋一齊、聚焦埋一齊，去令到一個最合適嘅一個系統上嘅變革呢？咁呢一樣嘢，我哋都去喺度討論喺個 ecosystem 上面，真係點樣能夠有方法，無論係好幾困難都好，開始做一啲叫 co-creation， 一啲共創，喺無論係呢個初創同初創中間，創業者同創業者中間，機構同機構中間，咁喺個 ecosystem 上面，先能夠通過共創咧，可以帶嚟一個更大嘅改變同改革咯。好多謝 Raymond。改變永遠係非常困難嘅，咁但係其實我頭先坐喺呢一組呢，原來我哋成個香港社會，無論係年青人或者佢哋嘅父母呢，都係假設咗香港會好穩定咁發展嘅。咁呢咁我覺得呢樣嘢呢，其實係值得呢喺中學呢，特別係NGO 界小雨啊呢啲，其實係做一啲活動嘅時候，令到年青人其實開闊啲佢嘅眼界，去建立佢嘅人性呢，係令到佢明白其實個世界真係未必咁穩定，咁生活未必咁穩定。咁如果喺一個唔係好穩定嘅世界裏邊呢，除咗追求一啲神科或者自己嘅個人嘅一啲嘅得益呢，其實係咪有一種公共嘅精神，係真係去睇下點樣去做一啲有意義嘅事情，點樣去推動一啲有意義嘅工作。咁而呢，其實創業者呢，頭先我喺嗰組坐咗一陣呢，其實我都諗起，我都識得好多創業者，有陣時有固執嘅。創業者係有佢固執，因為佢係好相信佢自己嗰條橋噶嘛。咁有陣時好難合作嘅喎，有陣時又好難去推動一啲嘅變革，同埋大家咧係各自咧係做緊呢個細 project 嘅時候就冇 joining up，即係好似你望見呢度咁多張凳咧，每一張凳都係一個 project， 但係冇人去同佢哋做 join up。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坐得喺呢度嗰啲，其實你哋自己嘅崗位都係有影響力啦。咁啊，所以我自己都開心咧，其實都搞到呢個 session。雖然慢慢留翻喺度嘅唔係太多，但我相信大家最有心嘅。咁希望呢啲嘅心咧係離開咗呢度之後咧，都會繼續落去。咁就我諗可以喺呢度結束呢個 session 啦。大家如果覺得啱傾嘅咧，可以加微信啊，可以留電話啊，諸如此類嘅嘢。咁我哋好希望咧，唔係淨係一年一次，係用呢個平台去討論呢啲嘅項目，而係咧希望即係有心嘅人咧係可以走埋一齊咧，係繼續推動呢種嘅創變力。因為真係個世界係需要變，而咧 entrepreneurship 咧同埋 innovator 咧係會幫手推動呢個改變。喺呢度我哋多謝自己啦，多謝3位 speaker 啦 ，Raymond 多謝 Raymond， 多謝 Joseph 同埋多謝 Marco。咁咧亦都多謝大家嘅參與。好啦，咁啊大家自由活動、自由傾偈，咁咧就係各適其適。多謝晒。